哇！真係估唔到啊，月供4000蚊竟然可以攞低一套南北通透嘅洋房單位啊！而且呢，仲係第4代住宅啊！喺我身後邊嘅話就係我哋小區嘅泳池同埋會所啦。有興趣嘅朋友歡迎跟住鏡頭，我哋一齊去現場睇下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戶型啦，96個方做到3房啊！而且呢，呢個係一個示範單位嘅，你可以攞去做茶室或者係書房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入門呢度嘅話，我哋係睇到啦，係一梯2戶嘅鞋櫃，呢啲都係做晒交到俾我哋啦。天花吊頂呢啲都係通通即見即所得嘅。呢度係我哋個飯台啦。廚房嘅話帶有我哋嘅品牌3件套，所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嚟㗎。呢個廳係非常之闊嘅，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。採光同埋啲風對流風係非常之靚。睇翻我哋個休息區域啦，兒童房呢度望落去就係我哋嘅下沉式歐式風格嘅一個會所啊。喺呢度生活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啦，無論係食海鮮啊，定係 shopping 購物睇戲都係我哋嘅5分鐘車程之內㗎。如果你對呢度感興趣嘅話，歡迎你喺視頻下邊留言啦。係啦，我係平，睇樓記得揾我。